各位同學大家好，呢個 video 係關於咧2012年第4條。咁咧呢一個題目咧係關於 private good、public good 呢兩個 concept 啦。咁首先我哋睇翻定義先啦。private good 咧嘅意思咧就即係咧 rightful in consumption。咁即係話咧，如果一個人用緊嘅時候咧，其實咧其他人咧就唔能夠咧係去同時使用嘅。OK， 咁亦都即係話啦，譬如舉個例啦，好似今次呢條題目咁，佢話咧喺呢一個嘅政府部門裏邊咧，嗰啲嘅停車位 ，OK， 咁就係咧reserve 咗咧係俾一啲嘅政府官員用啦咁樣。咁其實嗰啲嘅停車位咧，當如果一架嘅政府官員嘅車泊咗入去之後咧，其實就冇可能咧同時間咧仲可以提供俾其他嘅車輛咧同時使用嘅，係咪？咁所以呢一個咧就已經證明咗咧係滿足到咧 private good 嘅定義啦，就係話 concurrent consumption is not possible， 即係話一個同時多過一個嘅人去使用嘅一個嘅情況咧係冇可能發生嘅，咁所以就已經滿足咗咧 private good 嘅定義嘅。咁但係 A 點解唔啱咧？因為呢一個咧就並唔係咧 private good 嘅定義嚟嘅。咁至於 C 同 D 更加唔啱啦，因為咧頭先已經提到啦，佢係一個 private good 就唔係 public good。咁但係點解呢條題目都會咁樣去考一考大家咧？因為有一啲嘅考生咧就常常都會誤會咗咧，以為 public good 咧就係 owned by government 或者 owned by 呢個嘅 public corporation 嘅咧就叫做 public good 啦。咁呢個係一個絕對錯誤嘅 concept 嚟嘅。OK， 咁究竟乜嘢係 public good 咧 ？public good 就啱啱就係咧呢個 private good 嘅相反，佢咧係 non-rightful in consumption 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原來咧嗰件嘅 good 咧係如果當佢係 public good 嘅時候咧，係可以咧讓好多嘅 users 咧同時嚟到去 consume 佢嘅，同時嚟到去使用佢嘅。咁譬如一啲經典例子就包括呢個海上面嘅燈塔啦。當呢個燈塔呢一個嘅照明同埋導航系統係開啟咗之後咧，其實海上面好多嘅船隻都可以共同使用。又或者另一個例子就係呢個嘅firework 啦，呢個嘅放煙花啦。當呢個煙花係放咗上天之後咧，其實都係好多個嘅即係觀眾啦，可以同時嚟到係去享受咧觀看呢一個嘅放煙花嘅呢一個嘅節目嘅。咁所以其實你可以諗翻啦，其實個燈塔都可以係私人擁有嘅。而嗰啲嘅煙花亦都可以係私人機構所發放嘅，咁呢一度所以完全咧就算佢哋係 public good 都好啦，都完全唔一定係咧 owned by government 嘅，係咪？咁所以咧呢一條題目咧就係考翻大家識唔識得分呢一樣嘢咯。OK，咁所以答案就應該係 boy 啦。